迎進入 BYTV 頻道。今日又嚟到西江邊，帶大家睇一下今日嘅全會。阿 K 啊！簡單啲咁樣啊！西江邊。打字啊！多條喎。
翻個靈魂醬汁先。聞到都想食啊，老媽。聞到都想食啊！呢陣味。開多黃咗啊！老細3萬啦。真係夠晒靚仔。夠晒新鮮，夠晒300。
呢輪都幾好打喎。我哋叫冇打嘅，叫企晒。好，換架衫。打到乾乾淨。你下邊啲連車都唔夠啦。反正我呢個嚟咧，真係都買唔到㗎。你擺唔到嘅堆。我蝦咪執呢啲碟啦，執呢啲餸碟啦。係鐵就靚啦，你梗係揾。起晒釘啊！即係咁樣出嗰啲就揾。
兩汁。放下雲燈啊！
冇俾紅仔喎，好嘛？使唔使俾紅棗啊？俾冬菇雲耳啫喎，切幾個紅姐你？好嘛？係。哦，係。哦。今日天氣，要菜做圍餐，晨早要浸咯，熱啊嘛。嗰個鹽底就10蚊，你。
仔嘛。花旗燈深燉竹絲雞。留埋下邊。清明黑咪用呢啲啊，幾時一斤啊？幾時一斤啊？斤半100 530。10斤2 12斤咯喎。 100得8 530係咪11斤啊，師傅？乜嚟開啊？2斤咯。斤半都斤半都係咪11斤？我話你哋咁撈得係嘛？啊？啊？我就要喺度先啦，啊？我就要喺度。
睇佢大把民生地，佢17八隻都唔多。呢個特色啊，炸雲吞配燒鵝。好賺魷魚啊！你自己嘅齋邊，呢啲係片啊，呢啲使乜俾咁多啫？呢啲搭色嘅啫嘛。啲搭色嘅使乜俾咁多人？啲搭色嘅咋？呢啲唔係炸咩俾咁多做咩咧？紅蘿蔔都搭色㗎。你撈勻佢得喎，切啲辣椒絲嘛，下次唔好切邊。冇蘿蔔絲就俾蘿蔔絲叮收，有辣椒絲就俾辣椒絲，辣椒絲鮮紅啲啊嘛，辣椒絲薑絲咁啊撈埋佢咁插埋咁咪得咯。靈魂胡椒粉啊！翻佢隻蝦，翻佢隻蝦。阿強，你啲白線俾我，你啲線俾我先。你未有蝦咪上燒鵝咯。大家你翻咗去啊！
马上来了，等一下啊，这个还要蒸3分钟啊。